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鄺春 wing 嘅頻道。今集呢，就想講下呢，何君堯議員呢，我哋香港立法會議員呢，就去到聯合國呢，就控訴英國去剝削呢班嘅 BNO 港人嘅。咁到底發生咩事呢？我哋轉頭返嚟睇下嘅。咁喺開始之前呢，就記得點讚、訂閱、留言、分享影片同埋撳鐘仔。咁每次有新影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多多點讚啦。自從2019年嘅黑暴事件咁之後呢，就香港人大嗰邊呢，就幫香港呢，就立咗呢個國安法嘅。咁英國呢，就因為脫咗歐啦，亦都想借機話我哋中國對香港冇人權咁樣啦。咁樣呢，就設立咗一個叫做5+1嘅移民計劃，咁吸引咗一班嘅黃絲黑暴呢，就移民咗去英國咁樣嘅。咁當中呢，亦都有唔少本身係中產或者專業人士嚟嘅。咁樣佢哋呢，就去到英國之後呢，有好多本身都係要轉咗去做倉啊，或者做一啲嘅超市啊、Costco 啊，或者做一啲嘅藍領嘅或者送外賣嗰啲基層嘅工作啦。咁其實呢，咁而家英國呢，就好多嘅城市都破咗產嘅，咁但係稅呢，就不停咁樣加啦。咁其實呢，就令到好多嘅移英港人都因為咁而吃不消嘅。咁樣呢，我哋香港立法會議員何君堯呢，就早前呢，就去咗聯合國嗰度演講啦，就話呢，英國利用過往歷史嘅一啲嘅遺留落嚟嘅問題，即係例如 BNO 護照咁樣啦。咁樣呢，就藉着呢個 BNO 護照5+1移民計劃呢，就吸引咗一成班嘅黃絲黑暴去移民咗去英國，去填補翻佢哋脫歐所帶嚟嘅人才短缺問題嘅。咁樣呢，但係吸咗佢哋過去之後呢，佢哋嗰班嘅BNO 黃人呢，就好多就真係做唔翻本行啊，甚至乎做啲好基層嘅工作，但係又揾朝唔得晚啊，但係稅就不停去加啊，即係要不停咁去交稅，但係又好似啲福利配套又好似完全係乜都冇，甚至乎係負嘅。咁其實大家睇到，例如喺伯明翰咁樣啦，啲連清潔都話要 cut 咁樣，但係稅又不停咁要交喎。咁其實係一個都幾嚴重嘅問題嚟嘅，甚至乎有啲去到英國嗰邊嘅 BNO 界做倉之餘，但係當佢受剝削又唔知去揾邊個求助啊。咁其實就變咗係一個好孤立無援嘅狀態。佢係批評即係何君堯就係批評英國政府去到吸呢班嘅 BNO 嘅資金去到英國，但係呢就福利呢就唔俾任何，即係唔俾任何福利呢班 BNO 不特止仲要去剝削佢哋啊咁樣嘅。咁其實呢，咁有啲黃絲就話何君堯叛變啦，但其實我又覺得呢，何議員其實只係講出一個好現實嘅問題，就係英國係透過呢班嘅BNO 黃人，即係吸引佢哋
過去貢獻英國佢哋本身嘅金錢啦，甚至乎勞力啦。但當到你再冇價值嗰陣時咧，就一腳拏你走啦。咁其實我就覺得其實佢係真係講咗個現實嘅問題嚟嘅。咁其實呢，嗱，咁阿何君堯一向都好大氣嘅，咁我覺得呢啲叫以德報怨，只不過係想話翻叫翻聯合國去關注翻 BNO 架喺英國嘅一啲嘅人權問題咁樣嘅。咁其實都幾諷刺嘅，因為其實過往喺2019年嗰陣時咧，其實嗰班 BNO 架呢，即係大部分都係嗰啲黃色黑暴啦。咁佢哋就話香港冇民主自由冇公義啊，咁啊所以呢就要走出嚟暴動嘅。好啦，暴動完咗之後呢，就佢哋就又英國又開放咗個 BNO 5+1移民計劃啦，咁樣就覺得英國就有民主自由有呢個公義啦，咁所以呢，就成班人就湧咗過去嘅。咁但係似乎我哋睇到其實嗰班 BNO 㗎去到嗰邊生活，似乎仲壓抑過喺香港嘅。咁覺得我知道其實呢，何君堯議員其實佢講呢番説話係打中咗 BNO 㗎嘅要害啊，因為其實我哋睇到呢，其實過往呢，嗰班黃絲黑暴呢，其實佢哋都覺得。即係佢哋好似活喺幻想世界入面，覺得係英國係乜嘢都最好咁樣嘅。咁而家就真係碰壁啦。咁冇嘅，咁其實何君堯議員呢，其實佢咁樣講呢，都可以話係即係篤穿咗即係英國佢哋推行呢個 BNO 5+1計劃個最虛偽嗰一面咯。咁當然啦，咁都希望英國當局真係可以照顧翻呢班 BNO 嘅人權狀況啦。因為嗰班 BNO 成日都話香港係冇人權㗎嘛，係咪？但點知原來去咗英國之後更加冇人權嘅。咁真係我覺得都真係一件幾諷刺嘅事嚟嘅。其實英國真係有責任去照顧呢班 BNO 㗎。咁佢哋去咗嗰邊之後呢，就唔會再有呢個誘因去翻嚟香港去攞香港嘅福利，同埋又走去一日唔滿意就死都走去破壞搗亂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咧，嗱，今集分享呢就到呢度。